好，大家好。嗱，今堂咧就係講雙色皮革嘅進階版嘅。咁呢個啦，雙色皮革啦，呢個係半本安格嚟嘅。咁啊，semi-aniline leather。咁啊，半本安格咧就係雙色嘅。咁啊，呢個要記住喎。咁但係調轉嘅話，逢係雙色嘅係咪半本安格咧？就唔係嘅喎，唔一定嘅喎。咁呢個 concept 就非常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啊，仲有第二個皮革啦，呢個啦就叫做 pull up 啦，變色革啦，油蠟變色革啦。咁呢個咧又係油蠟皮嘅喎，油蠟皮面頭咧就噴咗一層 finish 去保護啦，咁都係雙色嘅。咁啊 pull up with finish 啦。咁呢個啦，嗱大家睇睇有咩特別喎？嗱睇睇個光澤嘅變化喎，見唔見到紋路頂咧？紋路頂喎，唔係成塊皮喎嚇。紋路頂咧，隨住唔同嘅角度咧，就會有個光澤啦。咁呢個咧，你就會見到我哋叫做顏色豐富嘅一部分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叫做two tone colour with 一個叫 finish 嘅，係啦，個 top grain finish 喎係，呢個好特別嘅。咁另外再睇睇呢個啦，嗱呢個一肉眼一望就望到啦，嗰個紋路嘅頂啦，深色啲啦。其他地方係淺色啲啦，咁啊形成咗一個 two tone 嘅一個效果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啦，呢個亦都係 two tone colours 嘅。咁呢個咧係 pigmented 嘅 two tone colours 係點樣咧？就話底色就噴咗一個紅色嘅淺色，面頭咧就噴一個深色嘅紅色，令到你咧喺唔同嘅角度咧就有一個雙色嘅效果嘅。咁呢幾個皮有咩特別咧？就話呢三個都係噴塗出嚟嘅 two tone colours， 我哋叫 pigmented two tone colours。呢三個咧就有唔同嘅。咁啊嗱，呢個咧就係半本安格啦。半本安格咧其實都係噴塗出嚟嘅，不過咧就比較薄。咁呢兩個咧就油蠟皮，油蠟皮本身就已經係 two tone colours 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舉過一個例子 two tone colours 嗰個喺日常生活中嘅一啲應用。咁嗱呢個啦，呢個咧就係 LV 手袋嗰個手柄咧嗰個原色嚟嘅，呢個原色。咁呢種皮咧就係其實係本安格嚟嘅 aniline leather 嚟嘅。咁佢隨住呢個歲月嘅一啲氧化啦，同埋手你掂過咧有啲手油咧就會深咗色嘅。咁我哋會點樣修復咧？就話因為佢隨住時間唔同，咁咧會深咗色噶嘛。咁我哋就模擬啦，用一個叫做 two tone colours， 我哋叫做 two tone pigmented leather 嘅概念咧，就係模擬點樣修復嘅。咁係咩點樣做法咧？咁我哋咧首先溝一隻，我哋叫 LV base colour， 然後咧呢個淺色啲嘅喎，然後再溝一隻咧就 LV top colour。咁啊噴咗個底色先，噴咗個底色，然後咧再噴一個我哋 top colour 面色，但係就話好薄嘅，噴喺面，咁就會模擬到呢個顏色啦。咁你咪可以永久咁樣將你個 LV 手袋個手柄咧，就模擬咗去氧化到呢個程度嘅顏色。咁啊，我哋叫做 two tone colours 嘅 effect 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舉多一個 two tone colours 嘅一個例子啦。咁啊，呢度有三個顏色喎，三個都係綠色嘅，淺綠、抹茶綠同埋深綠。咁啊，用呢個三個色咧去模擬到最後嘅 final 嘅最後嘅一個產品嘅綠色。咁啊，大家睇睇咯。咁啊，大家睇唔睇到咧？有顏色好豐富啦，係 two tone effect 啦，就唔係單色嘅。咁啊，點樣做到呢個效果咧？咁樣咁其實咧就話，首先配咗呢三個綠色，然後咧個全底咧就噴咗呢個色先，個底噴咗呢個色，然後咧面頭咧就將呢兩個抹茶綠色同深綠色咧就噴喺面，但係噴得好薄嘅。首先就呢個綠色先，抹茶綠先，好薄，再噴。咁啊，呢兩個色加埋咧就變咗呢個色啦。呢兩個色加埋就會係呢個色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可以睇一睇嘅雙色啦。然後咧有底個綠色咧就滲出嚟嘅，就係呢兩個顏色咧去模擬出嚟嘅。然後喺呢個嘅顏色嘅上邊再噴一個深嘅綠色，就會變咗呢個最後嘅產品啦。呢個就 two tone pigmented leather 嘅 effect 啦。今日咧就講到呢度，咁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。